話俾大家知嘅秘密，滾水雞蛋湯一覺瞓到大天光，晚黑瞓唔好，翻嚟覆去容易半夜驚醒嘅老友，就算你哋唔食飯，每日都要飲翻一碗佢。你廚房嘅雞蛋係咪都仲係攞嚟炒住食，又或者熟嚟食？咁樣嘅話，係再靚嘅雞蛋都會俾你糟蹋晒。今日咧，我嚟教你一個雞蛋嘅深食法。晚上翻嚟覆去瞓唔好，經常眼光光到天光嘅街坊老友，今日你哋有運行啦！呢個方法非常之簡單，等你眯埋眼就可以瞓得着。撻落床之後，就算係行雷閃電都嘈你唔醒。不過我勸你千祈唔好飲得太頻繁，我驚你每日都瞓到黃朝白晏起唔到身啊！由今日開始，你係再都唔使掛埋晒各種專家號，食埋晒各種小丸丸、小片片啦。我同你講下，瞓唔着覺真係好鬼死辛苦，甩頭髮、冇精神、身體攰、記性仲越嚟越差。不過由今日開始，你係再都唔使過呢種生活啦。咁有緣刷到呢條視頻，記得點個免費嘅小紅心收藏起嚟，唔小心劃走咗就真係再都揾翻啦。呢個方法特別之安全，並且使唔到幾個錢。其實喺上個月我已經分享過出嚟，當時就係因為呢個分享，我賬號一下子多咗3萬幾個粉絲，其中一半嘅粉絲都係聽完之後跟住嚟做，依家都可以一覺瞓到大天光。令我印象最深刻嘅就係呢位廣州荔灣嘅吳廣德吳先生啦。佢話咧，自從20幾年前下崗之後，係再都冇好好咁瞓過一覺。喺無意中刷到我呢個視頻，當時就係抱住試下嘅心態，估唔到呢個方法竟然咁好使。依家吳先生啊，係一墊個枕頭馬上瞓得着，再次睜大眼嘅時候，天就已經光晒啦，安安穩穩，非常之開心。如果話10幾20年嚟，你已經試勻晒各種方法，都係唔理想嘅，今日呢個方法如果錯過咗嘅話，只能講真係非常之可惜。喺呢度我最後一次免費咁將呢個方法分享出嚟，希望可以幫助到更多有需要嘅老友記。驚記唔住嘅，點讚加收藏，順手轉發俾你關心嘅親朋好友。首先我哋用101度滾水去渌下呢隻碗，提高碗入邊嘅溫度，確保雞蛋打落去可以熟得透。然後我哋轉手打隻雞蛋落去，再用匙羹將佢攪拌均勻。跟住重點嚟啦，雞蛋入邊你一定要加翻1到2殼呢個酸棗仁粉，記住啦，係呢個酸棗仁粉，千祈唔好搞錯。然後再次倒入101度滾水，沖出蛋花，再次攪拌均勻，就咁就可以直接攞佢嚟飲啦。呢個就係著名嘅酸棗仁豬腳湯，老人家經常講，藥補不如食補，食補不如覺補，瞓個靚覺真係比咩都重要啊！每晚你臨瞓之前飲翻一碗佢，當你再次睜大眼嘅時候，天就已經光晒啦，成個人精氣神十足，體心都零舍唔同噶。咁最後同大家強調多一次，酸棗仁粉係要買呢種天然嘅酸棗仁粉先至有用。依家市面上有太多嗰種分流嘅，又或者扁豆染色嘅，唔小心買到真係得不償失。如果你都想試下呢個正宗嘅酸棗仁粉，出去買又驚買錯嘅，馬上點開下邊嘅呢條鏈接，趁住廠家做緊活動，嗱嗱聲帶翻屋企試下啦。